奔馳嘅質量咧，不嬲咧都係比較穩定嘅，比寶馬啦、奧迪啦，佢哋啲車咧故障率都比較低啊。但係身後呢部新款嘅 C 仔咧，配上呢個274引擎之後咧，個局面已經全部改變啦。故障率啊都會比其他車型高咗啦，依家開始。咁咧多主要嘅問題都係漏水啦，同埋引擎抖動啦，漏水漏到甚至會水溫高到會死火死咗喺街頭啦。但係呢啲嘢都可以預防嘅。但係往往我哋做維修廠咧，喺呢啲情況下做保養嘅時候做報價啦，啲報價報一大項嘅時候，客戶會覺得我哋會唔會係斬人啊，或者會唔會衝業績啊？但係身後呢個車主咧就唔會咁諗啦。佢身後呢個車主咧做保養嘅時候，我哋發現咗少少漏啫，佢就已經即刻問廠啊，原廠咧其實問下呢架車有咩公里數到期嘅必須要更換。廠入邊同佢講話個水泵啦，好似呢款地缸嘅水泵咧已經換成寶馬嘅電動水泵啦，所以咧佢嘅故障率亦都好高啊。咁仲有佢嘅汽油格啊、汽油泵，佢亦都根據廠嘅公里數照跟住嚟換啊。所以呢啲客戶真係非常之優質啊！如果其他客戶會覺得，喂，你亂咁報用得喎，未去到期喎，點解要換呢？係嘛？但係佢一到期就即刻換啦。所以其實正常嘅保養就係要根據廠嘅公里數，邊啲到期嘅就貼埋眼要換咗佢啊。就算冇壞，你都要去定期換咗呢件，先至可以保障到架車嘅完美狀態啊。